大家好，我係 Jan。今集咧詳細咁樣同大家講解下華發天潤自在城究竟值唔值得入手下。咁咧一直都係存在一個爭議咧，就係呢邊顯而易見嘅呢個高鐵嘅鐵軌下。咁華發天潤自在城咧，佢係分咗3期開發。咁而家我哋在售嘅就係我新號睇得到嘅呢個第3期嘅。咁咧2期同埋3期咧已經俾高鐵嘅鐵軌咧隔開咗。咁我哋成日過去嘅營銷中心嗰邊咧就係第1期啦。咁咧都會擔心咧呢個高鐵過去嘅時候咧，會唔會話嘈到我哋呢個居民休息咁樣？咁我哋之前其實都係有攞過呢個分配儀啦去測試過高鐵過去嘅時候咧，大概係64到67、8咁樣嘅一個分配下。咁咧好似圖書館咁樣咧，佢室內嘅呢個環境咧大概係40分配咁樣啦。咁咧正常嚟講咧係50到60嘅一個分配，即係我哋室內我哋正常咁樣交談嘅呢個分配。咁67嘅分配咧比較明顯可以聽到呢個聲音啦。如果咧喺屋企裏面寫作業休息咧係會有呢個感覺嘅。咁不過咧，如果閂翻個窗之後咧，室內嘅呢個分配咧大概係47到50咁樣下。咁咧我哋都有測試過咧，即係有測評過同埋咧增值過而家在住嘅呢個業主下。咁而家係第2期都已經24年，最後批已經係交付入住咗。咁嗰邊有業主咧反映過咧，其實都係可以接受到㗎，冇大家反映到咁嘈啦。因為咧佢唔係所有都靠近呢個高鐵嘅鐵軌，係部分流動棟數先至靠近鐵軌。咁好似第2期咁樣。23、24、25棟咧，佢先至係比較靠近高鐵嗰邊嘅鐵軌下。但係咧，其他嗰啲棟數咧隔得比較遠，而且咧前邊有流動嗰啲咧，佢就冇咁嘈啦。咁我哋之前其實第3期都有測試過嘅，大家可以再睇睇，放翻喺視頻上邊俾大家睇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高鐵嘅鐵軌嘅問題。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物業管理費。咁一個方咧係3蚊2毫紙下。咁咧對於大亞灣嚟講咧已經係偏高嘅。咁正常嚟講咧可能去到2蚊5毫紙左右咧就可以啦。咁如果係長期居住嘅話，可能對我哋後期嗰個生活成本咧會增高一啲下。咁就係呢個問題。其實咧呢邊嘅物業咧其實都 OK 嘅，因為1、2期入住咗之後咧，佢內院都保持得好乾淨、好企理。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周邊嘅呢個居民樓係比較多，咁證明咩咧？呢邊嘅前景係比較大一啲。咁好似大亞灣嗰個萬達廣場嗰邊，其實都已經係冇咩好再發展，陸續咧發展落嚟咧都係呢一邊嘅。咁所以對呢邊嘅呢個升值空間係比較大一啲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邊攞地時間係比較早一啲。咁就係2006年下。咁剩低嘅話咧，呢個產權使用時間咧，大概就係51年咁樣。咁即係講句唔難聽嘅説話，好似我攞我自己嘅呢個年紀嚟算嘅話，我而家差唔多40歲。咁51年之後咧，我可能會俾呢個使用權提前到我嘅人生終點係嘛？咁51年之後，可能佢而家我哋呢個民法典咧有呢個規定啦，就係呢個自動，即係到咗我哋呢個住宅建設用地咧，佢到咗年限之後咧，佢係有自動續期嘅。但係後期咧係續費啦，或者係免費咧免減咧呢個咧仲未有確定啦。咁最終咧都要根據呢個法律規定啦，同埋行政法規去規定去處理嘅。咁呢個咧，所以大家都唔使話非常之擔心呢個問題。其實我哋買翻嚟之後，其實都係後期養老去住下。呢個咧就係基本上我哋最大爭議嘅呢啲缺點啦。優點咧都係比較多。咁我哋都好多粉絲朋友都知道啦，我哋第3期咧係所有都升級咗下。咁咧點解升級？大家其實都唔係好了解，因為咧1、2期雖然都係精裝交付啦，但係佢個廚房嘅櫥櫃同埋浴室裡面嘅浴櫃咧係冇做翻俾大家嘅。咁而家第3期嗰邊咧，全部除咗櫥櫃同埋浴櫃做好之後咧，佢所有嘅交付標準都係升級咗，包括佢呢個日堂大門內院全部都已經係升級咗，因為之前1、2期咧係同金地合作，咁而家第3期咧就係我哋國企華發
集團同埋天潤集團合作嘅，所以咧呢個口碑喺呢個房產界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所以大家對後期呢個樓嘅質量啦，同埋呢個管理咧係比較放心一啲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周邊嘅呢配套嚇。咁頭先我哋講缺點嘅時候，其實大家亦都係諗得到，佢呢周邊係冇呢個大型嘅商超嚇。咁我將之前都係有實測過一集咧，就係從萬達廣場到我哋呢朗詩樂園，再到我哋天潤自在城，再到我哋前面惠陽區嘅呢個一中心嗰邊都係實測過啦。咁呢度去到萬達廣場咧，大概就係6-7分鐘咁樣。咁去到呢個一中心天虹商場嗰邊咧，就同樣嘅時間啦，7-8分鐘咁樣都可以去到。咁正常咧，我哋呢邊嘅都係有自配嘅呢個華發商業嚇。咁呢度嘅商業街咧，而家仲喺度起緊咁呢個菜肉市場咧，咁計劃到年底就可以投入使用，而家已經係做好咗嘅。咁咧後期叫做華發商城咧，或者係叫做咩，仲未確定，但係咧係有規劃嘅，類似五月廣場嗰邊咁樣所以大家都有可以放心，因為咧呢邊係要啲時間去發展呢個市貌嘅問題嚇。咁呢個優點係比較多啲。咁我哋同樣都係咁從呢個地理位置嚟講咧，華發天潤自在城咧，佢喺龍海1路同埋龍海2路中間呢個階段嚇。咁咧佢係同呢邊嘅優勢，地理優勢就係咧，佢喺呢個龍海1路同埋龍海2路中間呢個隔斷啦。佢係接駁到平山大道同埋丹子大道，咁去往深圳咧係比較方便一啲啦。咁我哋嚟回深圳辦事或者翻去香港咧都係比較方便啲。咁包括咧我哋1、2、3期樓下邊咧就係有呢個巴士站，咁都係有巴士接達到沙田地鐵站嚇。咁坐公交車咧就坐巴士咧大概係20分鐘。咁如果自己揸部電機車咧係15分鐘咁樣，如果自己去揸車或者搭部的咧就11-2分鐘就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啦，非常之方便。包括去到呢個高鐵站咧都係10零分鐘都可以去到嘅。咁坐翻呢個廈深高鐵咧係直達到香港西九龍嗰邊。咁而且咧佢呢邊嘅呢個環境係比較好一啲，佢每一期嘅內院咧其實都好靚，而且咧每一期裡面咧都係有呢個游泳池。咁特別就係呢個第3期嘅內院都係同樣升級咗，咁而且咧係一個空中花園嚇，咁整體係提高咗5.7米咁高嘅。咁我哋都係睇過我哋呢個入堂大門咧小區嘅一個，咁大家都係睇到我哋呢個小區嘅主出入口咧係一個提高咗5.7米高度嚇。咁同樣都係有步梯、有滑梯、有滾梯，有3個通道可以上去我哋內院嘅，非常之方便。落到樓下邊又有巴士係可以坐。咁咧，而且咧，我哋有自配嘅呢個商業啦。咁無論我哋去到大亞灣嘅商圈或者去到惠陽商圈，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邊嘅呢個戶型格局咧，係非常之方正啦。咁經常都可以聽到呢邊嘅呢個使用率係可以達到100%嘅。咁我哋之前都係有實測過，佢有全贈送嘅一間房，最大嘅面積係達到11.5個方嘅。咁咧，其他嘅都係達到96%或者係100%嘅零公攤嚇，所以呢邊嘅使用率係比較高一啲嘅。咁係任何一個盤係做唔到咁樣嘅一個比例啦，所以其實呢邊嘅呢個。咁其實綜合嚟講咧，呢邊嘅優勢都係比較強一啲。咁就係因為呢邊係有呢個高鐵嘅鐵軌，所以佢呢邊嘅呢個單價咧8000幾蚊都係有交易嘅。咁64座我哋1個月之前推出，咁而家1個月之後咧又再推出係65座嚇。咁64、65、66座咧都已經係售罄咗啦。咁咧之前上個月咧都係屬於銷冠咁全惠州銷冠，所以顯而易見呢邊嘅呢個優勢都係比較多一啲，基本上過嚟睇都係有中意嘅，因為102個方都可以做到大橫廳嘅設計，而且戶型格局非常之方正啦，再加上佢而家第3期又全級升級咗好多嘅，所以都係比較多嘅香港粉絲朋友揀翻呢個啦。咁其實綜合上邊嚟講咧，呢個優缺點咧都係
好清楚咁樣分析俾大家睇。咁希望咧呢條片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嘅嚇。咁咧如果有了解更多嘅呢個資訊咧，同樣都可以後台聯繫到阿 Jan 呢邊嘅。咁咧下集阿 Jan 咧都會再繼續加推翻一集咧，就係我哋而家加推嘅呢個65座嘅在售政策係點樣。咁呢集阿 Jan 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歡迎大家評論區或者咧後台聯繫到阿 Jan 呢邊。咁咧仲有揾到我哋呢邊咧係有呢個獨家優惠嘅嚇。咁呢集咧阿 Jan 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